係咁啊，Robot 雲啊，Zeta Gundam 嘅漢堡包，哇，一個完美變形嘅 Robot 雲，可以由 MS 變翻做呢個空中嘅 MA，做出呢個漢堡包嘅厚重嘅裝甲度。其實我幾佩服咧，佢嗰個漢堡包個完美嗰個變形，可以擺落個 Robot 雲度。你知有陣時候呢個漢堡包嗰個變形係將你嗰個肩部啊、臂啊、頭啊拆翻開，再合翻埋一個變形飛機上面嗰個圓揼哚，係點樣變嘅呢？我話真係冇細緻研究過，但係其實佢做出嚟嗰個 MA 形態真係好靚嘅喎。究竟係 fit 到冚嘅。係咯？究竟點樣可以將嗰啲甲啊拆翻唔係啊開晒？我覺得最好笑係有個咧，係隻腳仔擺喺度，又突一條遮出嚟，我真係覺得個超好笑嗰個係嗰個真係。變緊形噶嘛？佢有張圖係企咗喺度噶，好撚好笑噶。係咯，有條呢個變咗噶啦，定係變緊嗰個條啫仔啊？你講緊？佢就企咗喺度咯，下邊嗰個咯，企咗喺度，好似個冬菇頭就企咗喺度。係啊，呢個咪就係 MMA 形態，未變晒成部 MS， 但係隻腳仔企咗喺度，下面拎支炮出嚟，飆飆飆咁樣咯，係嘛？好撚搞笑啊！其實呢嗰段時間咧，嗰啲機體變形咧，其實同 Macross 真係好撚似嘅。咁係嗰代大家係幾年係咁，咯，但係差唔多啦。係啦，咁啊，但係呢一代即係你講緊漢堡包，其實都應該係比較大家都幾中意嘅機體。我幾中意，其實都幾中意佢嗰個眼嗰個槍位入邊嗰隻眼睛咧，個位置都做得幾好。係俾白色攞散彈槍散得爛咗個監視器啊嘛。係啊，幾靚嘅呢個漢堡包。咁啊，另外就有啲俾翻啲起落架，你可以擺翻一個完美嘅降落形態啦。其實我都幾佩服係一個 Robot 雲咁樣慢慢一些咁變做一個 MA 形態。咁始終係 Zeta 裏面某啲可變形機發達嘅年代，總會有幾部嘅變形機大家特別中意嘅。咁啊，先唔講 Zeta，咁我覺得漢堡包嗰個排名都幾前面下應該。漢堡包啊，龍飛啊，龍飛 double set 噶啦。係啊，唔係即係我覺得如果係講啲側邊嗰啲機體，點解唔係港女咧？咩啊？港女啊！我哋打 Zeta 嗰陣時有部機叫港女噶嘛，郭善妮啊嘛。郭善妮都係嘅，郭善妮都係一個都係啲指標嘅角色嚟嘅，即係會變形嘅，即係然後就係魔鬼魚啊咁樣嗰啲啦。即係 Zeta 嗰度係講變形噶嘛，講求變形噶嘛，係啊，咁啊，但係即係我部 Zeta 變形啫，咁我敵機都要變形噶嘛，咁啊就會衍生咗一堆會變形嘅機體，大家鬥變形啦，即係有就有獵犬啊咁樣嗰啲啦，係啊，一紮會變形嘅東西。哇！呢部漢堡包可以做到單膝櫃喎，OK 嘅喎，幾靚呢個。咁啊，如果出得到呢個漢堡包咁啊 Unicorn 個漢堡包都有望啦。出得佢同一個變形系統嚟噶嘛，即係嗰個頭同埋嗰個肩背包唔一樣咯，多咗兩支槍，手就槍嘛，好似仲有多咗兩支長距離beam rifle 咯，兩隻手嗰度應該係接埋做變形噶啦，嗰下就係啊，咁啊都有趣，呢個幾靚。咁啊港運就賣晒啦，咁啊900幾蚊，我諗如果入運嘅話就980至1000度啦。哇！而家啲11月份派發咁撚貴嘅。係啊，好閪貴嘅。咁你買，即係老實講句啊，你買嗰個呢個漢堡包嘅 HG 炒價都係2嚿幾水啫。即係但係你即係有啲人頭先都有個觀眾講啦，模型嘅拜拜，我寧願買成品啦。咁佢有錢咪買5倍價錢嚟買翻個快樂咯，都 OK 嘅。HG 係咪可以都係咁樣變形啊？一樣。哎呀，好吸引啊！而家一樣係咁樣變形㗎。係咯，咁啊冇乜分別啊，咁啊，但係只不過佢個胸甲立體啲啫，即係Robot 雲個胸甲立體啲。係啊 HG 就成塊板咁樣嘅，即係個 details 有唔同啦。咁呢個就比較嗰個層次感重翻少少啦，件胸甲嗰度。但係如果你講 HG 嘅話咧，即係 HG 嘅話嗰個動畫嘅感覺就高啲咯。咁呢個咧，呢個個咩感覺高啲？呢個佢有少少係有少少 game 個 feel 咯。但係嗰呢只係劇場版嘅動畫 version 嚟嘅咯。係啦，劇場版 animation 動畫，佢就唔似舊版動畫咯，應該就即係舊版圓揼揼啲咯，新版個機械感重翻少少咯，我會話。係咯。
咁啊睇下大家啱唔啱啦。阿苗都幾中意漢堡包嘅，其實就呢個漢堡包幾好啲嘅。係啊，我都俾幾高分下呢個完全完美變形嘅漢堡包。係啦，咁啊睇大家有冇興趣啦咁樣。更多玩具情報、完整資訊，記得睇完整版嘅苗吹啦。